大家好，我係阿力。今集介紹打卡必去嘅地方：深圳龍崗萬達廣場。呢度係購物、美食、娛樂一站式嘅天堂，潮流打卡點樣樣俱全，全國獨一無二嘅巨型天梯，仲有 Party Day 室內遊樂場。大家可以坐地鐵10號線木鼓站 B 出口，步行5分鐘就到啦。出到門口向前行，走前邊有得過馬路過對面，隔離有間白色嘅建築物，然之後再向前行。嚟到呢個位，前面白色嗰座就係萬達廣場啦。到啦呢個地方，萬達廣場。咁一般嘅萬達廣場呢，都係咁嘅樣嘅，好多地方都係咁。門口有隻獨角獸啊！今年都係馬年啦！哇，見到前面有好大隻公仔啊，過去睇下先啊！哇，呢個百威啤酒嘅裝飾啊，馬年啊都係好有節日氣氛啊！哇，勁得意喎呢個公仔 ，Top City 啊，吹波啊！哇，要咁樣影啊！超大隻喎，真係 Angel Boy。好，入去萬達廣場裏邊。好啦，入到嚟呢度呢，就奈雪的茶啦。有啲金鋪喺度啊，又有賣車嘅電動車啊，呢個。嚟到中間呢個位啦，哇，好大呢度！哇，上面呢度就係超長嘅電梯通去上面，唔知幾多樓啊！好大個舞台啊！哇！呢度真係好有星際嘅特色啊！呢間萬達廣場。元宇宙啊！到商場兩邊都可以走嘅。影一影呢度嘅商鋪啦，呢間又係賣電動車嘅，賣衫啦，名創優品啊！呢度賣咖啡奶茶店啦。哇！再前面依欄都好多賣電動車嗰啲喎，呢層就係咁嘅，仲有地下嗰層嘅，地下係超市啊，你見到？嗱，依家我哋1樓啊，就係呢度，下邊就有超市同埋桌球啦，2樓、3樓、4樓就係呢啲啦。5樓、6樓，準備坐呢條扶手電梯上去。呢度兩側都有玻璃嘅護欄，扶手電梯都好高啊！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上嚟呢度差唔多最高嗰層啊，應該係。哇！呢度望返落去，哦，原來呢個球係識變嘅，有得睇嘢嘅呢度，幾靚喎！有咖啡店啦，呢度上面。呢
呢層就係多數都食嘢嘅。呢邊走廊好靚，哇！呢度有啲復古型嘅街燈啊，好有特色。上面好大個 LED 天花板。喺呢度好大家嘅 party day， 呢個係玩好多遊戲嘅地方嚟嘅。哦，原來呢度有小型賽車玩嘅喎，仲有碰碰車玩喎，都唔錯喎。要掃碼入場啊！呢度溜冰都有啊，有個小型嘅溜冰場啊。預約購票，咁啊自己睇下啦。呢度嘅早場、午場同埋晚間場都有。雖然萬達廣場外面每間都係一樣，但裏邊呢個主題就唔一樣，我覺得都幾特別下。好肚餓啦，揀咗呢間港式點心，越得閒。好，影下呢度呢啲環境啊，都幾靚啊！呢間茶就有呢啲啦。好，就叫咗呢啲嘢食啊，150幾蚊，4樣嘢啊。菊花茶、嚟咗個菠蘿炒飯啊，幾靚啊，好黃金啊，粒粒分明。鳳爪啊，呢個，再嚟呢個牛肉啊，咁嘅。西南花喺中間啊！牛肉都幾大粒，唔錯。最後嚟呢個鮮蝦燒賣，都幾靚啊！呢個整體啲食物都唔錯，不過係偏淡少少。美食選擇好多啊！自助海鮮餐、川菜火鍋、日式燒肉、港式茶餐廳，樣樣都有。呢個商場整體環境乾淨，又有得玩，又有得食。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想留意我更多內容，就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哇！呢度好多白鴿啊，勁多隻咯。快樂小鴿區啊！哦，原來呢個係餵白鴿嘅，一包15蚊。